各位早晨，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我係梁麗麗。今日我哋繼續受到一股東北季候風嘅影響㗎。先睇睇出邊嘅氣温，喺今朝早6點，各區嘅氣温咧普遍係介乎喺18到19度之間。而天色方面咧，喺大範圍嘅衛星雲圖咧就可以見得到一道雲帶咧係覆蓋住廣東沿岸啦，同埋南海嘅北部㗎。不過咧，呢道雲帶咧都係比較薄，所以喺日間咧都會見到唔錯嘅陽光㗎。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咧會係咁樣嘅，就係部分時間有陽光，日間嘅最高氣温咧會大約喺23度左右。風方面咧就會吹和緩至清勁嘅東至東北風，初時離岸同埋高地咧係間中吹強風㗎。而至於另一個嘅天氣咧會有啲嘅變化喎，我哋就預計咧而家影響緊廣東沿岸嘅東北季候風咧就會喺今日嘅稍後咧逐步咁樣緩和㗎啦。咁所以聽日嘅日間咧會係温暖㗎。而一股東北季候風嘅補充咧，就會喺星期四嘅早上咧係抵達華南沿岸嘅啦。咁所以到喺聖誕假期咧，呢一區嘅氣温咧會逐步咁樣下降咯。早上咧天氣會係相當之清涼，而內陸地區咧會係寒冷添㗎。咁所以展望方面啊，我哋就預計咧聽日嘅日間咧會係温暖咯，而喺聖誕節咧會轉吹北風，咁咧天氣會係轉涼，稍後嘅氣温咧就會下降到去第二日最低嘅14度左右㗎。咁咧去到咧週末嘅期間咧，早晚咧仍然係清涼㗎。咁而至於天色方面咧，就會係天晴乾燥，咁所以日夜温差咧就會比較大㗎。咁所以大家咧就要留意呢個天氣變化啦。今日天氣就講到呢一度啦，再見。